降落啦喂！手上面咧都係拎住今日嘅主角 Nokia N8嘅。冇爆得咁大聲喎！咦，你影咗邊條？真係革命性嘅出場，趁晒呢一部革命性嘅智能手機啊！有請！哇！揾你啦，揾你啦！喂 ，Bruce！ Bruce 啊，咁多位朋友仔咧，用啲咁熱烈嘅方法嚟到去支持你，你有冇啲咩需要同大家講下呢？好驚，好高。實在好驚好高啊！你體驗到嗰啲演唱會平時嗰啲咁嘅感覺啦，差唔多啦。好，首先多謝咁多位今日嚟臨今次諾基亞 N8 Launch Event 嘅嘉賓啦，好多個好朋友啦，好多業界嘅同行啦，好多傳媒朋友，特別多謝晒所有今日嚟臨嘅傳媒朋友，仲有我哋超過1000個嘅 N8 用戶，佢哋喺出邊。俾啲掌聲，俾啲掌聲大家，多謝今日嚟臨今日嘅 N8 Launch 嘅 Event。Bruce， 我知道咧 Nokia N8咧呢一部手機咧，真係咧嗰啲用途多到數唔晒嘅，除咗一